有啲小攤位吧。但係呢度啲呢間鋪頭冇開門，右邊可能未開門。呢度好旺嘅夜晚。直去出邊就係雲行街。哇！呢間鋪頭拆晒啲梳化出嚟，準備收工。蘭桂坊，我呢度行落去啊，呢度都係蘭桂坊一部分。K97裝修緊。天門蘭桂樓，好向下行，七仔有㗎。頭先打橫我哋向上行下頭先。好，行到嚟呢度。